咩響中心北站下嘛？飛仔飛啊！唉，走啦，跟我去米頭樓氹下氣。呢度係街市，呢度係 M 記，呢度想食乜就食乜，呢度係直通巴。公園隔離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中山市中醫院啦。咁中山市中醫院嘅話咧，亦都係可以享受到港人嘅一個醫療券啦，係啦，可以俾我哋大家去使用嘅。走，帶你返屋企。呢度係泳池，到啦。呢度係廚房，呢度係客廳，呢度係陽台。呢度係你嘅多功能房，呢度係你嘅主人房。今日首期5萬，交錢，走。